今日第一餐，哇，生無可戀啊！瘦肉加菇，南瓜做主食，蝦滑冬瓜湯，涼拌青瓜木耳。之後呢，我老公就食呢啲有主食嘅，仲煮咗4乜嘅鋪米飯，盡頭擺急凍，未試過煮咁多飯。好彩而家啲電飯煲呢，全部都有嗰啲咩雜涼飯嗰啲。煮得熟啲，以前嗰啲電飯煲冇噶嘛。啊，有雜涼飯。午餐食呢啲忘記拍片。今晚自己同啲朋友過嚟打羽毛球，2個鐘，超熱，出晒汗啦已經，好肥啊，好脹啊呢個位，皮膚又好差。啱啱開始拍減肥日記唔係好習慣，嗱呢個係豆腐瘦肉啦。粟米，中藥，乾杯。雜涼飯，度咗170克，150克菇，呢個係鴨肉去皮，瘦叉，呢個總共100。青瓜100，今日拉花成功嘅，幾靚幾綿密，原來脫脂奶都可以拉到花㗎喎。好靚好靚！買咗呢個野人日記嘅雲吞，1份講緊200幾卡路里啫，可以全包食晒，唔緊要。今日嘅午餐低脂雲吞，加咗少少醋同辣椒，咖啡，脫脂牛奶咖啡，之後菜250，加埋呢個9節蝦。呢個我嘅，琴晚食剩嘅燒鴨啦，之後再煮埋呢個粗麵。其實你都好健康啦。係咯。大鑊啦！一定要一齊瘦。大鑊啊！我覺得你甚至都冇我食得多添啊！係喎，我仲有咖啡。份量嚟講嘅話，嚟多啲。大鑊啦！我啲係嗰啲熱量高喎。西芹炒瘦肉，蒸蛋，半條粟米，因為一條真係食唔晒。瘦肉冬瓜湯，完飲水完。今晚係夜晚。啊，呢個我老公同我食一樣嘢，只不過加個餃子。你寫晒咩？應該寫晒啦。天都未黑啊！好似好清淡喎。是啖瘦肉湯。好。哦，一味清。餃子呢個係我今日食嘅，已經熟咗。可以睇翻嗰個資料啦。呢個無糖酸奶嚟嘅，呢個係減肥嘅包，總之係減肥嘅包。摸魚包呢個醋嚟嘅，之後呢個係我老公。牛腩。急凍貨，包裝新鮮包裝。晚餐繼續呢一個，然後節瓜1粒蛋，青瓜酸奶。我冇蛋嘅。呢個蛋喺下面。好似我仲清淡。你邊度清淡？我哋咁多啊，清淡仲牛腩啊！睇落去幾清淡。好靚。今日嘅午餐係 bagel， 冇辦法要清雪櫃啊，點都要食噶啦。之後下面呢係呢一個水浸吞拿魚，再加生菜，再加酸奶啊，係啦。
一滴沙律醬都冇加，就係酸奶，一隻雞蛋，8粒車厘茄，2粒人參果食埋佢，然後冰美式，睇下我老公嘅肥仔餐，之後一個午餐肉，超肥午餐肉，再加呢啲醬料。哇！你食到咁多麼你？你平時唔係唔中意食醬嘅咩？加下啲啦，唔係嘅話好齋啊！唔齋㗎，午餐肉好咩㗎？哎呀，佛係好難飲啊！呢杯嘢。好傳媒嘅。試下先。冇感覺，酸奶雞包好dry，冇味啊！哇！呢一世冇諗過吞拿魚沙律竟然加咗酸奶，食落去係咁嘅感覺。唉，好清新啊，一啲負擔都冇啊！我覺得我晏晝仲可以食啲嘢，下次可以將呢個烚蛋撈埋落去，比較有味啲。好淡味嗰個酸奶真係。抹沙錢，咁乖嘅，佢咁樣先乖嘅。之前隻腳仔生翻出嚟。成日唔記得拍片，西蘭花、金針菇、牛展、西芹、飯、納豆，呢份係我嘅，呢份我老公嘅，再加埋餃子，再加埋奶粉。嘥奶粉啊！你真係食太多飲太多唔好。咁你食得飽咪得咯，做咩要食滯嘅？晚餐餓死，煮咗個蕎麥麵同2隻雞蛋，蕎麥麵200克，菜青瓜，餓死。打完球，我老公，哇！鵝肝炒珍珠啊，好肚餓，死啦！你不恨我嗎？你吃。今日嘅午餐糙米飯炒菜，你冇見到個飯好似好多啊？下面菜嚟㗎，佢谷高咗咧，佢170克嘅飯啫。然後番茄炒蛋、蝦，我老公一份，然後佢嘅主食，大家撩下，撩一撩。哇！豬雜粉、豬雜果汁啊，呢個正啊！好正啊！出邊賣要30蚊一罐嘅方。我幫你加咗好多，我驚你食唔晒，應該。我話你肯定食唔晒。啲肥豬，哇！鮮爆漿，就係呢個軟軟韌韌嘅果汁，仲有嗰啲潮汕普寧果汁咁樣。以前我會好介意人哋睇我嘅身材，所以未試過着背心。咁今日咧？我覺得啲歐美人都係咁着啫，我都唔算特別肥啊。歐美人唔着 body 添。咁啊真係熱啊嘛！屌你又唔係為咗，但我以前真係好瘦，我以前60幾公斤，之後我着背心俾人話咩？好心你手臂咁粗，你就唔好着背心啦。完全減肥好苛刻。好苛刻啊！依家你點減都得啦。人到30歲，個人人老了，幹啥都心酸。人到30歲，我覺得冇所謂。晚餐時間，蘑菇餃子，煎蛋，一條青瓜，呢個係醋，之後呢個湯，霸王花瘦肉湯肉粥，就咁啦。睇下我老公嘅鰻魚雞蛋飯湯，我查過㗎啦，鰻魚超肥，
食一啖都死。心心，脫脂奶真係好難飲，完全冇奶味。今日講咗染頭髮啊，一個麵包啦、咖啡牛奶啦、藍莓啦，同埋2隻蛋，完。係啊，黃色咗啦，黃色睇咗啦，睇埋。屌啊！散咗。哇！俾大家睇下星期5晚嘅清遠羽毛球氣氛，超濃郁啊，滿晒場啊！打完波食晚餐，食一個饅頭，個包子係我老公嘅，之後有個豆腐瘦肉蒸嘅，呢一個係我老公嘅牛肉西芹，又一碟菜，食簡單啲。哦耶！大屎忽！我依家翻到嚟屋企之後，已經甩咗一半色啦，下面嗰啲顏色。但其實我本身係想目標色係做下面呢一隻色，佢前面呢啲其實有啲紅得滯、紫得滯。饅頭係可以食嘅，因為佢係乾淨碳水。不過做完運動先咁食。咪咪，咪咪，咪咪醬，咪咪。朝早起身，碳水呢個鏈刀包啊，未食過，唔知有冇食。見到都有啲飽。藍莓啦、2粒蛋啦，同埋呢個吞拿魚沙律，醋嚟嘅。之後我老公係饅頭，佢食得仲少過我其實。喂，呢個髮色真係好睇喎。染得幾好，今次冇翻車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咧，每次減肥咧，朋友圈總會有啲人叫你啊，你食咁多碳水喎，啲餃子唔食得㗎，啲醋唔食得㗎。咩啊？雞蛋都係食太多啊！好煩，唔想再 po 朋友圈啊！其實有瘦咪咯，係咪咁？搞到人哋咁焦慮做咩啊？其實本身一日就需要成1000卡路里，有啲人咧就會覺得話你食啲餃子啊冇營養，你不如食一條粟米，不如食啲山藥，不如食啲番薯啦。我想講，我真係超憎食番薯，我勁唔中意食番薯咯。所有嘅粗糧入面，我唯一接受到就係糙米飯，但係日日食飯都攰㗎。所以話減肥係一條好漫長嘅路，所有嘢都要重新習慣。佢只不過係改變咗你日常嘅飲食，千祈唔好太大變化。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好中意食碳水嘅話咧，好中意食白米嘅話咧，咁你就食啦。只要你少醬少糖。你戒咗嗰啲甜品啊，戒咗啲油佢，你自然就會瘦嘅。本身白飯呢個碳水本身就好乾淨，雖然佢係精緻碳水，但係佢好乾淨，佢好容易俾人體消耗。呢個係我呢幾年先悟出嚟嘅道理。以前用過生酮減肥啦，失敗咗，因為生酮佢係零碳水嘛，真係好少勁低碳水，然後就搞到成身生酮疹啦。後面咧用到低碳啦，低碳又唔得。低碳咧，即係譬如你食好少飯或者淨係食粗糧啦，完全降唔到落去卡平台，卡死1個月1斤都冇跌，好崩潰噶嘛，大佬啊！你減咗1個月，你明明每日咁樣食飯，即係我哋而家咧群入面咧有啲小伙伴咧就係一齊減肥嘅，咁有一個小伙伴咧，佢就係喺香港揾咗營養師，每個月係2000幾蚊嘅營養師費啦，然後簽咗個合同係3萬幾蚊嘅啦。然後咧，佢已經減咗1年啦，佢係瘦咗差唔多40斤，即係20公斤，40幾磅。我咁其實係好犀利喎，佢係好堅持嘅喎。但係佢係食咩咧？我就諗住跟佢食。點知咧佢食嘅嘢咧顛覆咗我嘅想像，我諗住係好健康。其實佢食嘅嘢就係好乾淨。佢算唔上健康，但係佢好乾淨、好單調。就係一碗飯，一碗白米飯啦。佢又唔使食糙米飯，佢就係一碗白米飯啦，然後加瘦嘅叉燒，冇㗎啦，冇㗎啦。有時一個就係2個烚蛋啦，再加4條番薯。我心諗4條番薯咁糖分咪超標，啲碳水咪超標。其實唔會嘅喎，即係我哋呢個基數咧夠大份嘅人，夠重嘅人咧，食4個番薯原來係一餐嘅份量係 OK 嘅喎。營養師講啱唔係我講啊，
唔好側住我啊，側過型嗰啲啦。所以令到我覺得，減肥條路上如果有碳水嘅陪伴，我覺得開心好多。即係譬如我呢份嘢咁樣，所謂嘅碳水就全部呢喺邊。佢雖然多咗啲，蛋白質好似少咗啲咁樣，但係我食得飽，食得開心，咁咪得咯。最緊要就係每餐嘅卡路里唔好超過個 Apps 講嘅，我自己係唔好超過600，中午唔好超過600或者700，夜晚個餐咧唔好超過500，夜晚食少啲或者食得容易消化啲就 OK 啦。咁我本身有打羽毛球，咁就瘦咗落嚟啦。我呢個方法好啊，好過以前食代餐。我而家仲有勁多代餐奶粉喺度，冇人掂。我諗住俾我老公做增肥嘅，算啦。試下呢個靚刀包先，係我唔中意食嘅嘢，好服啊！全部都係豆沙，又唔甜又唔鹹咁樣，啖咩啖咩？咖啡，佢咩8點牛肉啊？今日食 Subway 冇啦，同埋朝頭早食咗2隻蛋，唔記得影相，就咁。入面就係火腿啦，同埋蔬菜。下午去做美白牙齒了，我依家做完一拳嘅效果。啊？等我開。晚上約了 Buster 吃飯，喜上甲真的太好吃了。我覺得去完深圳拍探店之後翻嚟，我忍唔住啦，我唔想再減肥，好辛苦。我哋就咁睇呢半邊好瘦嘅，你睇我隻手，你睇我隻手幾瘦，攞出嚟啲下面嗰嚿肉，100克無糖酸奶，2嚿番薯、人參果、車厘茄、三文魚，同埋呢個木耳炒菇啊！我老公都係，佢今日係真係減肥餐，冇能力再煮其他嘢俾佢食。好靚啊！好甜啊佢，好空虛食物，仲要食2個，真係頂唔順。我覺得食半個已經忍唔住，不如俾碗飯我算啦。咁勁，唔中意食番薯嘅2個人，咁其實好食。如果佢加埋米飯一齊煮，我覺得可以；加埋粥一齊煮，我都覺得可以。但係佢齋食，我真係有啲難頂。今晚晚餐涼拌皮蛋，呢個係節瓜雞蛋，然後菜，晏晝食唔晒嘅番薯。无情的暴雨被多情的他，乌云在头顶会不停的下。